地球毀滅時佢都未毀滅嘅。哎呀，我喺度分配緊手機啊！最近咧啲影音號咧話有個小行星繞過地球，會唔會有 UFO 啊？有外星人啊嗰啲咧，又話撞擊地球嗰啲咧，令我都好擔憂啊！所以咧，我而家喺揀緊手機，分配緊手機。呢啲三防機咧，我諗地球毀滅時佢都未毀滅嘅，又防水，又防火，又防撞。但係有一個問題就係佢得日文啫，佢係呢個 SoftBank 出嘅，然後呢個 Kenwood 牌子我都未聽過，但係好明顯佢可以當錘仔用啦，係冇問題嘅。但係唯一棟缺點就係佢係日文嚟嘅。我而家分配緊嗰啲俾我啲親戚啊、阿媽、阿爸、細妹啊、我個仔啊、我老婆啊，都唔夠分依家，淨係得10部啫，我都唔知點算。唉，索性唔好分啦，索性賣鬼咗佢算啦。如果有興趣嘅，聯繫我哋啊！